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羅散看天下。咁羅散看天下其實應該屬於係美港天下旗下嘅一個節目啦。美港天下有好多唔同嘅節目嘅，咁啊呢個係新陣嘅新設嘅節目，咁啊想希望有多啲嘅洛杉磯嘅資訊咧送俾大家。咁洛杉仲有最簡單一樣嘢先要解釋一下啦，好多時啲人都唔係好清楚。一講洛杉磯啊，就以為淨係講某幾個城市啊，其實洛杉磯縣咧就好大嘅，整個加州啦就一個最大啦，加州跟住之後咧就到縣噶啦，縣入邊之後先到城市嘅，咁城市入邊咧先有town仔啊嗰啲咁樣啦。咁我哋呢個新開始呢個新嘅稅收咧，整體嚟講咧喺洛杉磯縣嚟講咧，就係9.5% in general 就會去到9.75% 嘅啦，咁就加0.25%。咁呢個咧就唔係政府規定嘅，政府冇權咧去自行去收稅嘅。咁你係因為經過上年嗰個嘅投票啦，咁啲人大部分加州人就投票贊成嘅，特別係我哋呢個縣嘅人啦 ，LA County 入邊嘅人。咁佢哋投票贊成加多0.25% 啦，咁呢啲個0.25% 係加俾乜嘢咧？咁咪加俾所謂 homeless 嘅 funding 嘅，咁啊 suppose 啦，咁而家都係假設性噶啦，咁因為都唔 homeless 嘅 funding 咧，我哋其實已經俾咗個 billion 嘅，咁啊但係都好似抌落鹹水海咁，都唔知去咗邊嘅。咁而家今日再加，咁加完之後都係去邊咧？咁我哋亦都會好大嘅質疑啦，對我哋嚟講。咁但係始終選民投票真又好假又好啦，咁都係投咗票啦，都喺個 ballot 上面。咁我哋冇辦法噶啦，亦都係變咗個焗住喺會要接受呢個事實啦。咁咧，咁因為係洛杉磯縣啊，洛杉磯縣入邊有好多城市嘅，有洛杉磯市嘅 LA City 嘅。咁咧啲人就外邊啲人啦，即係喺香港嘅朋友咧，或者會唔了解美國呢個 system 啊，咁啊geographic system 咯。咁我先講下先啦，咁好快咁講下，有啲直情加1% 添噶。咁譬如我哋最緊要就係最關注噶啦，我哋住緊開嘅城市啦嘛。咁咧好似 El Monte 啦，即係都有華人嘅地區啦。睇唔到個程序，睇下 highlight 到啦。OK，呢個就係 El Monte 啦 ，El Monte 就5.5% 添，加咗0.5%，就變咗係10.5啊。你會發覺咧，如果你喺 El Monte 買有啲嘢貴咗嘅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佢加咗呢個 sales tax 咯。咁仲有咧就係 Duarte 啦，呢度都有啲都可以好多華人搬咗去嗰度住啦。咁0.25% 嘅會加多。咁呢個 Downey 啲墨西哥人啦，呢個好誇張啦，1% 啦。Riverside 嗰邊Riverside 嗰邊加咗成1% 啦。佢哋以前就係稅好平噶 ，sales tax 係7.75嘅咋，但係而家開始咧就係8.75啦，就加咗。但係當然啦，都係平過我哋呢邊LA County 呢邊噶啦。咁但係佢哋仲誇張咯，1%。咁就 Culver City 啦 ，Culver City 咧就喺 Santa Monica 隔離嘅，就咧10.5%。你去嗰邊買嘢咧，你要俾10.5% sales tax 啊。咁基本嚟講，好多都去到Campton 去到10.75添，Campton 到10.75%。咁有啲 Commerce 又係10.5啦，就係我哋開演唱會嗰度啦 ，Commerce Casino 喺嗰度就去到10，即係整體嚟講，大部分咧都會係響10.5噶啦，冇走雞噶啦。睇下有冇啲平啲嘅，都係10.5。Burbank 我哋呢邊 Bellflower 10.5。Azusa，City of Azusa 會10.75添啊。City of Azusa 都係有啲華人喺嗰邊，我度都有好多華人搬咗去嗰度住啦，去到10.75添噶。Arcadia 啦 ，Alhambra 咧就我哋呢邊去到10.5嘅。咁仲有邊度咧？Monterey Park 啦，睇下 Monterey Park 係幾多咯？Glendale 又係10.5啦。Glendora 都去到10.7，Glendora 就好近Azusa 嗰邊嘅。Glendora 同 Azusa 都去到10.75嘅。咁
Hawthorne 我哋呢啲好少去啦，不過都係10點。Inglewood 就係嗰個 football 嘅地方，打 football 嘅地方。哇 Arundel 都10.75啦。咁 Orange County 和 City of La Habra 仲係都係算平咯，都係升咗0.5%啦。嗰個係屬於 Orange County 嘅。咁呢個就係你會見到 county 啦、縣啦 ，Los Angeles 啦、Orange。頭先我講 Riverside 啦，呢啲就唔同 county 嘅，唔同嘅縣嘅。Lakewood 都係屬於 Los Angeles 呢啲 set 呢度遠啲啦。呢個 CD Lomita、Long Beach 都係一樣啦，10.5。Linwood、Malibu 咁平啊，0.25啊，10.25% 啫。咁我而家仲喺度揾緊Monterey Park、Monrovia、Montebello 都係10.5啦。OK，Monterey Park 亦都係10.5% 嘅。咁又你買餸係會貴咗噶啦，就唔係因為阿Trump 問題，係因為即係選民自己嫌錢聲啫，唔關佢事啊。OK，咁 Palmdale， 哇 Palmdale 1% 啊 ，Palmdale 又貴咗以前Palmdale 去好北嗰邊嘅。OK，Pasadena 啦，Pasadena 都好多朋友喺嗰度啦，都係10.5嘅。Pico Rivera， 哇 ，Pico Rivera 而家去到10.75添啊 ，Pico。咁你可能話0.25% 唔係好多啫，係嘛？1蚊係嘛？但係你而家啲嘢咁貴啊，你俾多2毫半紙，俾多1蚊，俾多2蚊就好覺噶啦。你買貴嘢嘅話，你買車嗰啲，你買車係跟 City 嘅喎，你唔好話你以為咧，去個低銷售稅嘅城市走去買車，跟住要翻嚟你自己，你架車嗰個住址喺邊度咧？係根據嗰個你嘅住址嚟收你嘅銷售稅噶，千祈唔好以為政府咁笨，政府一定唔會，政府可以揾你笨，你又好難揾政府笨嘅。OK，咁咧10.5一樣啦，San Gabriel 啦又係啦10.5啦，San Gabriel即係整體嚟講，我哋咧都預咗要俾10.5% 啦。10.5% 係咩數字啊？100蚊俾咗10蚊出嚟啊，大佬係嘛？110蚊，而家110蚊零5毫子係嘛？係咯，即係樣樣又俾多，使多咗，多咗好多噶啦，俾多5毫子，有啲俾多1蚊添。Anytime 你去 Costco 買嘢都100-200蚊噶啦，而家係嘛？你變咗係俾多1-2蚊啦，一兩蚊啦。呢啲全部係稅收嚟噶，唔關嗰個公司事噶。如果你聽到Newsom 或者聽到啲官員咧喺度話咩 price gouging 嗰啲咧，咁咧你就知道咧佢哋係講大話，因為其實唔關事，其實真係 sales tax 嘅。亦都要俾啲長者知道，因為好多長者如果唔清楚咧，就又係俾啲民主黨呃咗噶啦。咁民主黨就會借呢啲嚟講大話，跟住又借呢啲話啲嘢幾貴啊，跟住咧又加嗰個 minimum wage， 加咗 minimum wage 咧嘅話咧，咁個 life standard of life cost 就又高漲咗噶啦，跟住物價又開始膨脹噶啦，即係循環不息嘅。咁咧所以咧你哋再投民主黨咧就即係等死都得噶啦，又係哇 South Elmont 去到10.75添啊 ，South Elmont 去到10.75陰公我都唔知點解 South Elmont 去到10.75嘅，跟住都係好多華人，而家好多華人都搬咗去 South Elmont 同埋 Elmont， 因為嗰邊咧啲屋算比較平啲啊。咁但係而家都開始有啲危乎啲，開始又開始又過咗搵唔到，搵咗翻我 Rosemary 唔見咗嘅，我個 Rosemary 過咗唔通，即係我係屬於 Rosemary 噶嘛。點解冇 City of Rosemary 寫漏咗，係咯，寫漏咗 City of Rosemary 嗰啲咁緊要嘅城市我諗不過都相信都係10.5噶啦，我哋 Rosemary。咁而家變咗開始會有呢啲咁嘅，當呢啲嘢貴咗咧，咁大家要知道啦，荷包又係受損嘅。咁選民點解唔睇清楚自己嗰個投票講乜咧？咁唔好以為佢哋真係去幫 homeless 啦。咁我哋根本知道，我哋已經好知道佢哋嗰種
即係 Doge 之後啦，即係 Elon Musk 搞個 Doge 出嚟之後，就已經知道啲錢佢哋係亂咁花、亂咁放，都好不負責任咁去亂咁使嘅呢啲錢，係咪真係放喺 homeless 嗰度咩？咁啊，我哋肯定知道唔係啦，幾十年啦，紐森啊做咗2屆啦，都係一樣解決唔到呢個問題嘅。所以希望大家咧就喺2026年投票嗰陣時咧，醒少少啦吓，唔好跟主流傳媒講話叫你投乜就投乜，又或者咧，如果你係 under union 嘅咧，係啲工會嘅咧，你就唔好聽工會阿頭講吓，你係每個人咧，你自己係有權攞翻你自己嘅選票噶，唔使俾工會阿頭去話事嘅。咁你只需要同工會阿頭講，我自己去投翻就得啦，唔使工會阿頭幫你去放入嗰個投票箱入邊。咁你自己去投票，你話俾佢知，我自己去選擇去投票嘅，咁樣咁就得噶啦。咁而家好多 voter ID 好多嘢都喺度進行緊嘅，希望我哋都可以希望我哋嗰啲都可以成功啦。好多謝大家收睇，唔該大家記得撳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咁希望我嘅資訊可以更加可以發多啲俾人知咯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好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